大家好，我係港豬，見到呢個畫面呢，就知道又係講新聞時間啦。今晚呢會講兩單新聞，亦都會同大家睇睇聽日嘅報章頭條啊，做過呢新聞串燒啊。先講呢呢兩單上新聞少少講嘅新聞啦。第一單呢就係工黨呢有議員呢係辭職，咁啊將會引發補選。咁而家呢好多聲音呢就係話會唔會又係有機會呢 Reform UK 改革黨可以立多一席呢喺補選嗰度。咁究竟個機會有幾大呢？咁同埋究竟衰乜嘢呢？點解工黨呢會有人辭職呢？今次同大家呢分享下呢一個故事嚇。咁另外呢一個調查啦，係嚟自呢個PwC 啦嚇，呢間嘅會計師樓啦嚇，亦都係顧問行啦。咁佢哋就係話咧，原來過去一年咧有成1/4嘅青年工作者呢啲 young workers 咧係曾經因為咧呢個精神健康問題而考慮辭職啊。咁究竟係咪年輕世代真係面對好大嘅工作壓力呢？定還是呢？好似有啲人所講啦，有啲 old seafood 啊，唔知會唔會係啦，話佢哋咧唔捱得啊！而家啲後生仔咧唔可以咧係咁搏殺啊！咁究竟係咩情況咧？咁同大家會睇睇㗎。咁當然啦，最後都會同大家睇睇啦，就係聽日嘅報章頭條啦嚇。開始之前先提提你，記得訂閱同分享我呢個頻道，仲要撳埋隔離個鈴鈴，一有新片會即刻通知你。另外考慮咧成為我月費會員，每個月1磅都唔使，仲可以優先同冇廣告睇到晒所有嘅節目。希望你能夠多多支持啊！多謝晒你。先講呢個補選事件啦。咁究竟點解無啦啦會補選呢？事源就係呢個工黨嘅呢個國會議員啦。佢咧喺當街咧打人啊嚇。於是咧就係被拉咗啦，仲係被判監㗎。咁所以咧呢一位嘅 MP 咧就決定辭職啦嚇。因為咁咧引發到嗰個補選啦，佢叫阿 Mike 啊嚇。呢位阿 Mike 咧喺2月24號咧就被判刑㗎。有10個星期咧係將會坐監啊。呢個就係佢個專用啦，大家睇下佢個樣啦嚇。都算係咁啦嚇，辭職啦嚇。咁但係辭職之後發生了什麼事呢嚇？咁其實咧佢判監10個禮拜，但係緩刑嘅。咁最終咧就係啱啱通過社交媒體咧宣布辭職。咁佢話呢件事係令人遺憾啊，講緊唔係補選，係講緊佢打人呢件事，同埋承認咧我已經受到應有嘅懲罰啦。向嗰個遇襲者佢屋企人、同事同啲選民去道歉嘅。好啦，根據呢個程序咧，原來咧又唔係直接話你話辭就辭㗎嚇，唔係話你話嚟你話走就走㗎。咁幾得意啊！傳媒報道咧就係原來咧唔係佢想走去辭職就可以㗎。咁點解咧？原來咧係有個程序嘅，根據國會嘅程序都幾得意嘅，就係咧佢係唔可以直接自己辭職，要點樣做咧？就係要令到佢咧係喪失議員嘅資格先至可以㗎嚇。咁點做呢？個方法就係咧，忽然之間咧委任佢咧做一個皇室嘅職位，係一個咧叫做皇室嘅莊園嘅管家同執達吏啦，即係叫佢話你而家委任你做呢個職位好啦，因為你做呢職位咧，即係話同時你係國會議員咧，同時又係皇室嘅一個職員嘅話咧，就係違反政治中立性啦，因為皇室咧係唔應該咧同呢個國會有任何咧呢個咁嘅干預性嘅關係啦嚇。咁所以咧。因為咁咧就會令到佢咧失去資格，即係幾無謂，你可以話幾搞笑嘅就係咧，佢唔可以自己辭職，佢就係咧要無啦啦要佢咧就係話俾一個好啦嗱，你而家係皇室嘅成員啦嚇，唔係成員係皇室嘅職位啦，咁所以咧因為咁咧你就損失咗中立性，於是咧就喪失咗議員資格，先可以 trigger 到呢一樣嘢，咁於是咧係跟住咧就可以咧。首席嘅黨鞭咧就可以向下議院嘅議長咧提交動議，咁如果通過之後咧，咁呢一個當地嘅嗰個嘅選舉嗰個主任咧，就收到呢一個嘅確認咗通過，國會通過咗呢個嘅動議之後咧，咁就可以去搞呢個補選，然之後先至知道補選日期，所以暫時咧未知道幾時呢個選舉會發生嘅。咁通常咧都係3個月之內咧，即係之內會可能出現嘅。咁所以有機會咧，而家就講會唔會同5月嘅地方行政區嘅選舉咧係同期進行咧？嗱，呢個咧未必大家最關心啊，好坦白講，最關心咧就係梗係喂會唔會咧係一個好大嘅政治考驗啊？工黨咧終於遇上呢個補選啦嚇，究竟會唔會咧有好多人嘅講法啦？就係話係會由 Reform UK 咧如日方中嘅聲勢，可以攞到呢個補選席位咧。嗱，咁我哋睇睇數據啦。
根據國會嘅網站咧，呢個係上次咧呢一個選區佢哋嗰個選舉結果啦。你見到咧工黨係攞到超過一半嘅票數嚇，咁啊真係多數當選㗎嚇，佢唔係咧最多票數，但係少數嘅嚇，咁啊佢係攞到成52.9%，22,000幾票㗎，好厲害啊！呢一位咧施襲者啊，打人嘅呢一位咁嘅國會議員啦嚇。好啦，排第二係邊個咧？就 Reform UK 啦，攞到18.1嘅，即係咧一輸一截㗎。坦白講嚇，即係一半都冇嚇。咁啊，即係工黨嘅票數一半都冇，得7,000幾票嘅啫。咁但係咧排第三咧就係保守黨6,700幾票啊，16%㗎。你諗下啦，係唔係有啲人話係咪界票啊？係咪兩個藍色政黨咧互界咧？唔係㗎，兩個加埋6,000幾加7,000幾都唔夠人哋啊，2萬都冇人哋22,000㗎。咁所以咧。可能咧就咁初步去睇，會覺得喂工黨應該今次補選佢地方咧，佢嗰個紮根都好好啦嚇，個地方咧嗰個擁戴程度好厲害，應該都唔會點輸啦。咁但係唔係嘅嚇，因為咧雖然咧你會見到咧就係佢哋只係攞到即係最大嗰兩個我哋叫做咧挑戰者啦，上次都係18點幾、16點幾嘅得票率。咁而呢個 Mike 咧係攞到差唔多53%㗎嚇，但係問題就係今次呢個係一個醜聞啦。第一係呢位議員係打人，會唔會影響到工黨嘅形象咧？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咧，工黨係自從喺舊年7月4號呢個大選成功咧攞到呢個即係多數黨嘅地位之後咧，個聲望咧係江河日下嘅，真係可以用呢4個字嚟形容，非常之貼切嘅。民意支持度咧係撐咗好遠好遠嘅，咁係唔係會流失咗好多票咧？要好鐵嘅票先唔會流失啦。咁佢有冇咁鐵呢啲票嗱？咁我哋睇翻咧，就最近咧由呢一個 YouGov 啦呢個民意調查機構咧，佢最新做嘅民意調查啦，滾動式嘅，佢哋定期做嘅，喺3月9號至10號咧。呢個就唔係淨係講呢個選區嚇，係成個即係英國嘅居民啊，佢哋會咧係可以抽樣去做投票啦。咁就係話，喂，如果嚟緊聽日就大選嘅話，你會支持邊個政黨？呢個講緊國會嘅大選啦嚇，你要支持邊個政黨啊？咁樣喺嗰陣時咧嘅回應咧，YouGov 嘅呢個民意調查回應咧，就係有2成4嘅人咧話會投俾工黨，2成3咧係會 Reform UK，2成2咧係保守黨。你見到咧？係即係僅一條馬鼻啊，唔係鼻毛添啊，一條鼻毛咁樣嘅啫，即係輸少少嘅啫。咁所以如果聲勢上嚟講咧，Reform UK 未必差過 Labour 啊。全國性嚟講，當然地方會有唔同嘅差異啦嚇。咁但係如果 Reform 再加埋呢個保守黨咧嚇，即係一對 pair 咁樣咧嚇，咁會唔會贏咧？咁啊有機會喎。咁所以其中一個關鍵咧，當然就係究竟咧會派啲咩人出嚟選，會唔會咧係重疊啊？大家咧即係好似台灣藍白合唔到咁啊，而家搞到咧白仲咁嘅下場添啦，即係柯文哲仲喺入邊坐緊啦嚇咁樣。咁會唔會咧係大家互相界票咧？會唔會漁人得利咧？工黨可能咧4成就攞到咧，或者3成都攞到咧嚇個得票率，呢個係第一個可能性啦嚇。咁但係未知，因為咧而家工黨咧已知咧佢哋會揾咧一個叫 Karen Shaw 嘅一位候選人咧，已經講明咧係佢會去出嚟參選噶。保守黨都係啊，會擁咗咧一個叫阿 Sean 嘅一位嘅候選人。而改革黨咧到呢刻為止都未宣布會唔會各區參選或者會唔會候選人，我相信好大機會參選啦，係咪？上次都有選落，隔咗半年多啲啫，點解冇理由唔選啦？係咪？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兩個藍色陣營咧會唔會咧又會有界票咧？會唔會有棄保咧？當地嗰啲藍色陣營咧偏右嗰啲咧，唔該大家諗諗啦嚇。如果你哋真係好想咧擁冧工黨嘅話，至少咧呢一個係一個試驗場嚟㗎。如果第一槍打得響嘅話咧，咁啊工黨咧個氣勢即刻輸晒㗎啦嘛嚇。第一次有咁嘅補選即刻就輸咗議席嘅話咧，好大鑊嘅。咁所以呢個咧可能真係咧藍營嘅選民咧要諗清楚啦，究竟支持邊一個啦嚇咁樣。因為咧個問題就係咧改革黨咧亦都係聲勢越嚟越上啦，咁所以有好多講法就係話咧今次對工黨嚟講係一個挑戰，都係一個好有象徵意義嘅一件事啦。今次補選嘅結果，咁如果出到嚟結果咧係唔靚仔嘅話咧，咁工黨咧就更加咧會令到佢嘅形象或者佢個支持度咧係更加差，因為啲人覺得原來工黨咧真係失勢㗎啦咁樣。咁呢個咧係今次咧呢一個嘅補選呢個新聞咧，大家可以留意嘅一樣嘢啦。咁睇下會唔會到時有機會5月進行啦嚇，到時會係點樣咧？好快就會知道㗎啦嚇。咁你睇新聞上今集講嘅咧，就係關於呢個咧
青年因為健康問題、精神健康問題咧而考慮辭職嘅趨勢啦。咁啊，原來咧根據呢個羅兵咸永道咧佢哋做嘅一個研究咧，過去一年有1/4 35歲以下嘅人士都叫青年啦40歲以下都係傑出青年嘅候選人啦。咁咧係曾經因為咧精神健康問題咧而考慮辭職㗎嚇。咁呢個咧其實係同整體勞動力即係唔分年齡嘅有好大嘅差別嘅。整體嘅勞動階層入邊咧係有話諗住辭職嘅咧係10%嘅咧，呢啲係話考慮咧係會離職啊咁樣啦嚇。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係真係爭好遠㗎。呢個趨勢咧似乎咧同我哋都咁講咧，就係話有一個吻合地方就係咧，好多青年咧佢哋係所謂三失啊，既失業又失學，仲要咧係冇得做學徒啊，即係3樣嘢都係咧係冇嘅。咁所以呢個咧就好多人就話喂，會唔會咧就係令到點解而家施紀賢嘅政府就係話喂，我哋就係要處理呢啲咁樣嘅問題，包括咧就係呢個衛生大臣咧就係話好多時啲醫生咧係過度診斷呢一啲精神健康嘅問題啊，即係其實佢暗示就係話咧好多人咧過度地被評價，即係一啲本來唔係即係真係 trigger 到佢有呢個嚴重嘅精神健康問題咧，係符合條件嘅，但係咧醫生就判定佢係啦，所以咧就可以唔使做嘢，然之後就攞呢個政府嘅救濟啦咁樣。咁所以咧，政府就放晒口風咧，就係話可能會喐呢啲咁樣嘅精神健康嗰啲啦。尤其是後生細仔點解唔做嘢咧？就話鼓勵佢哋去做嘢，代替咧就係攞呢個政府援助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就係到時咧都係要去求職中心嗰度咧係去揾工啦嚇。呢個情況就唔可以咁容易咧俾佢哋攞到呢一啲嘅補助啦。咁啊睇多少少資料啦。咁原來咧1/4嘅後生仔咧係過去12個月考慮過離職，原因係因為精神健康問題啊咁樣。咁啊，呢個情況咧，其實係嚟自300間公司4000個員工嘅調查嚟㗎，咁所以咧都有一定參考價值啦，有超過4000人咧係去到參與嘅。咁而剛才提到啦，就係咧冇嘢做嗰啲啊，即係經濟上唔活躍嗰啲咧，一係唔揾嘢做，一係咧就做唔到嘢嗰啲人咧嚇，譬如話攞呢啲失業救濟嘅，舊年咧達到破紀錄咧，全英國940萬人啊，即係接近1000㗎啦，多60萬咧就1000萬咧。就係咧唔做嘢或者咧係揾唔到嘢，唔去揾嘢做，應該話唔去揾嘢做，或者佢冇能力做嘢，原因就係因為身體殘障、有病，又或者咧係呢啲叫做有精神健康問題。因為佢哋計算就係你喺工作年齡嘅範圍入邊，但係你唔去揾嘢做或者做唔到嘢嗰啲就係屬於經濟不活躍啦。咁就成940萬喎，佔呢個工作年齡嘅成年人咧2/2。即係話咧，每100個咧，其實適齡可以做嘢嘅人咧，有22個都係咧經濟不活躍，唔揾嘢做或者做唔到嘢，幾嚴重啊！話差唔多1/4噶咯，22個百分點咁樣。咁而根據羅兵咸永道嘅呢個研究咧，亦都發現咧，有90%嘅僱主咧係擔心咧係有呢個現象係越嚟越嚴重。咁其中咧有1半嘅僱主咧就話咧呢啲原因之下離職嘅員工咧係有增加，咁係對於佢生產力啦同埋公司嘅財務表現咧係有影響啊咁樣。咁所以咧，羅兵咸永道咧，佢哋嘅英國高級合夥人叫 Marco 啦嚇。咁呢個 Marco 咧，佢就話咧，好多人都話咧，喂，點樣可以令到咧啲人咧係鼓勵佢哋重返工作崗位？咁政府都係咁講啦，叫啲攞救濟嘅人咧唔該翻去做嘢啦。但係原來更加重要咧就係咧，佢哋覺得呢個顧問行就覺得咧，首先要阻止勞動力流失啊，因為如果過1年咧有1/4嘅呢啲後生嘅一啲員工係諗住因為精神健康，即係可能有抑鬱、有情緒病嗰樣嘢咧，而係想去離職嘅話，咁你係會損失咗勞動力啊！先唔好講你可唔可以請到人，佢係連啲損失咧都好嚴重㗎嚇。咁所以咧有4/5嘅僱主根據呢個調查就話咧，積極考慮咧係提供支援咧，防止呢種狀態啦。即係譬如會唔會話咧為啲員工提供多啲嘅心理嘅支援啊，一啲精神健康嘅支援咧咁樣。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咧嗰啲企業做緊嘅嘢啦嚇咁樣。咁但係喂理想啫，咁但係人哋想唔想做咧？好啦，一啲我哋叫做經濟上不活躍嘅，即係呢啲唔去揾嘢做又或者做唔到嘢嘅人咧，
亦都接受訪問㗎，咁有數據即係有呢個民意調查嘅，就發現咧，其實咧有1/3咧就話我唔想出翻嚟做嘢啊咁樣啊，我唔做啦咁樣，但係都有4/3咧話有興趣㗎，可以兼職或者全職㗎，咁啊見到咧都係有興趣做嘢嘅係多嘅嚇，只不過可能咧佢哋各種情況之下咧，佢哋未揾到工或者佢哋唔適合去揾工啦嚇，咁但係咧都有30%以上嘅人係我唔想啊，我繼續攞救濟得啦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個背景啦。點解咧？政府咧最快咧就喺呢個18號星期二啦嚇，呢一日咧就係會公布呢個所謂福利改革方案啦。改革咧唔一定係向好，唔一定係增加咁可以減少噶嘛。而家就係講緊你會收緊呢啲攞到福利金嘅一啲可能性啦。咁我哋密切留意住咧，就知道究竟會發生了什麼事啦，會有啲咩新嘅政策出台啦。最後咧，同大家睇一睇咧，就係聽日其實咧就係因為我錄影嘅時候咧，通常係之前嗰晚啦嚇，咁會優先俾會員睇啦，付費會員啦，然之後咧就會喺第二日嘅朝頭早咧就發放呢啲新聞片段啦。咁所以咧而家已經係夜晚咧，差唔多11點咧，已經睇到咧就係星期二3月18號嘅報章頭條㗎啦。英國係咁樣，好早可以睇到啦，10點鐘左右已經見到㗎啦。咁我哋睇睇咧就係《泰晤士報》嘅頭版報導係乜嘢咧？咁首先上面咧就係話咧。Net Zero 嗰個零排放嗰樣嘢咧，其實係一個 fantasy 嚟嘅，即係一個幻想啊，啲夢想嚟嘅啫，係會搞垮英國咧嘅情況。一係咧就係大家生活水平差咗，一係咧就係會搞到破產啊，成個國家。咁啊邊個講嘅咧？就係保守黨嘅阿頭啊，呢個柏丹拿啦，有一排冇聽佢把聲喎，所以又要出嚟講翻嘢啦嚇，要搶翻啲 flow 啦嚇咁樣。咁呢樣嘢點解會上咗頭條咁震撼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可以話咧係一個跨黨派共識嚟嘅，曾經即係呢個 Net Zero 啊，呢個零碳排放啊，大家同唔同意都好啦。就算係上屆嘅保守黨政府咧，都係支持咧要去達到零排放嘅呢樣嘢㗎。咁啊，佢嘅前任佢個黨嘅政策咧，一路都係支持㗎。佢而家行出嚟咧，就係話要反對咯喎嚇。咁係咪即係話咧，將完全之前咧跨黨派嘅共識咧抹去咗咧？咁究竟佢想點咧？咁樣咁所以咧，唔止一份報章咧都講呢樣嘢啊。但係佢唔係話佢反對咁簡單，佢話根本上 impossible 啊。佢認為咧係冇可能做到嚇。呢個咧就係佢嘅講法啦。呢樣咧，據講都係令到有啲佢自己保守黨內部都覺得，哇！你唔好出嚟亂講嘢啦，你唔好亂噏嘢先啦，唔好為咗搶生幣啫，就喺度亂咁講先。即係搞呢個2050嘅呢個零碳排放咧，係唔係真係咁嚴重先嗱？當然啦，我諗好多人都會真係覺得係好離譜，包括咧就係話啊，係咪要逼啲人咧係去到換呢個 heat pump 啊？係咪咧就逼你啲人咧就係要揸電動車啊？有好多人咧都有啲不滿啊。但係咪去到 impossible 咧係兩樣嘢嚟啦。咁啊，所以咧你見到《泰晤士報》嘅標題咧又唔係攞 impossible 呢樣嘢講，佢係話咧會拖垮咗英國嘅經濟，或者令到我哋嘅 living standard 咧都會變差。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可以咧留言分享下啦嚇。咁另外《泰晤士報》下面咧會見到就係話咧，可能咧呢啲咁樣叫病患，因此咧攞政府津貼嗰啲咧個檢查，即係話佢哋嗰啲咁樣嘅批核上面咧個要求會嚴格咗，將會咧限制多咗啦。呢個咧就係佢哋嘅估計啦。好快會知㗎啦嚇。據報道咧就係今集出街今日咧星期二啊3月18號政府就會公布㗎啦。另外中間呢有個都叫靚女相啦，係嘛？呢個咧就係嚟自阿 Kate Middleton 啊，即係呢個威廉王子個老婆啊。咁點解佢喺度飲酒咧？啜乜嘢咧？佢喺度對住鏡頭啜咩咧？就係啜黑啤啦嚇。咁啊，因為咧係聖 Patrick's Day 嘛，星期一咁啊就係愛爾蘭人傳統慶祝嘅一個節日啦。咁啊，梗係飲翻呢啲咁啊個代表性嘅啤酒啦，就唔係佢自己獨樂樂喎嚇，佢咧獨食難肥啊嘛。咁啊佢咧除咗自己飲之外咧，仲係要擺低啲錢喺個 pub 嗰度咧，就請其他啲咧人飲。咁請邊個飲啊？就係應該佢係探訪啲愛爾蘭衛隊啊。咁啊，於是咧就與眾同樂啦，大家呢 round 我嘅咁樣啦，好開心啦。所以佢咧喺度密啜呢個咁樣嘅黑啤啦嚇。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飲啊？健力士都幾好飲㗎。同埋咧早排有缺貨添啊，英國都唔夠貨啊。因為咧生產商咧限制出口去英國個數量啊，有啲 pub 咧就話唔夠貨添啊。咁啊，我啲同事好中意飲嘅，通常我哋個禮拜都會去飲嘢噶嘛，一日放工，好多人咧都會嗌呢個健力士啊，唔知點解咧覺得好似係要飲呢樣嘢先過癮咁樣㗎。我就比較唔係飲呢樣嘢㗎，即係黑啤我哋有時都有飲，但係唔係主要唔係飲黑啤啦嚇。好，咁啊，衛報啦右邊嘅報導講乜嘢咧？就係話咧殺到嚟啦，打到嚟啦，真係咧呢個施紀賢咧會公佈咧就係究竟點樣減福利啦，但係咧會遇到好大嘅阻力啦。咁呢個正常㗎嚇。
好啦，咁啊下面佢個圖咧就係話，究竟特朗普咧佢嘅新世界秩序咧係點樣震動到歐洲咧？咁有個專題嘅報導啦。咁啊再睇落去咧就係每日郵報啦，左手面呢個咧就見到咧都係用呢個新聞咧，就係話呢個柏丹拿咧就話咧係2050年達到零排放咧係做唔到㗎咁樣啦嚇。咁右邊咧又係見到咧絕啤酒啦，又係佢啦 Kate Middleton 啦，咁又係遮住個口喎，唔知點解啊咁。好啦，咁另外咧，每日郵報咧都係用呢個2050嘅做唔到啊咁樣嘅標題啦。當然啦，剛才講嘅部分報紙咧咁啱都係被視為比較偏右少少嘅嗰邊嘅陣營啦。咁唔知係咪大家口徑一致咧，係去到宣揚啊輸出呢一個信息，就係話咧做唔到㗎啦啊！我哋保守黨提議咧，大家唔好再追2050呢個 Net Zero 呢樣嘢啦，咁樣啦嚇。好啦，咁再碌落去咧，仲有啲咩新聞咧？Daily Star 咧每日都係好有趣嘅封面啊，講乜嘢咧？咁佢今日咧就係話咧係好多好不滿啊，好多迪士尼嘅粉絲好不滿啊，就係因為最新嗰套嘅雪姑七友啊，係嘛，即係白雪公主啊嚇。咁咧就入邊咧原來咧竟然嗰啲咁樣嘅小矮人咧嚇，雪姑七有7個小矮人啊嘛，佢哋揸住7碌棍啊嘛嚇，咁嚇到巫婆心驚腳震震。呢7個揸住7碌棍啊，應該冇嘅，個電影入邊冇七碌棍㗎嚇。咁佢哋咧就係原來話電腦畫嘅喎，咁唔知話我哋咪有機會睇套戲啦？係咪電腦畫小矮人咧？點解要畫咧？係咪因為揾唔到咁多人去扮矮人咧？咁但係好憤怒啦！點解你要用電腦畫啊？咁樣啊咁即係Daily Star 就係咁樣啊！大家如果好少睇嘅話，風格就係咁樣噶啦嚇，即係會係一啲比較過癮嘅標題啦，更加唔好講佢咧左上少少啦，個 star 字下面有一張圖我唔形容啦，大家自己睇啦嚇，都幾頂癮啊嚇咁樣。好啦，咁另外咧就 Daily Express 啦嚇，咁快報啦，我可以譯做啦。暫時睇到而家咧，阿 Kate 嗰張相咧，呢張最笑容最燦爛，首先冇遮住個口先啦，係嘛？咁笑容燦爛，拎住杯健力士，哇！我覺得呢個咧健力士咧應該攞，如果買翻呢張相版權攞嚟宣傳啦。嗱，側地見到健力士個標誌同個名㗎，因為見到笑口噬噬咁樣啦嚇。呢位係皇室其中一個最受歡迎嘅皇室成員啦，笑口噬噬呢張相咧笑得幾好啊！我覺得暫時睇到係最好嘅，一陣評斷下，大家可以留言分享，你覺得邊張相影咧佢比較好啲啦嚇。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快報咧，佢哋講嘅標題咧就係話咧再炒翻冷飯啦，即係話咧呢個400億嘅額外嘅加稅，主要係 NI 嗰度咧，係對經濟嚟講咧個增長係一個災難啊咁樣。咁下面咧就係金融時報啦，金融時報咧左面咧就係講呢個 Odey 啊，即係呢個 Crispin Odey 啦。咁佢曾經係一個 hedge fund 嘅負責人啦、創辦人啦。咁因為佢涉及咧喺超過20年個過程之中咧，有應該10幾單咧性侵犯或者性騷擾一啲女性嘅案件啦嚇。咁所以咧就係而家咧就係由監管機構咧就決定咧係唔俾佢再擔任呢啲金融機構嘅高層職位啦，同埋要罰款咧係180萬磅咁樣啦嚇，因為話佢冇呢個 integrity 啊咁樣。咁另外咧右邊咧呢個都市報咧又係呢個絕啤酒啦。不過呢個嘴型有啲怪怪地，佢見到個嘴，但係個嘴型咧好似即係好似苦苦地咁樣喎，即係咧唔係笑緊咁樣喎，有啲尷尬，啲紋啊現晒，呢張相影得唔係幾好，我覺得啦，因為佢冇 P 過，因為咧就係即係 P 得唔好，或者咧係真係佢應該淨揾到一張，唔知點解唔影第二張咧係嘛？咁另外咧都市報咧佢亦都有講，就係話咧其實而家政府就係 cut 預算啦，但係其實咧好多路都有 potholes，好多危險要整啦，但係需要咧170億先可以整到英國啲路啊咁。不過老實講啊，整完好快又再冧過，即係好快又爛過嗰啲路，坦白講，所以係咪真係值得去花咁多錢去整咧？大家點睇咧？可以留言分享下啦。咁最後咧 The I Paper 咧都係講呢個殘疾嘅人士津貼呢樣嘢咧，係會激嬲咗好多啲國會議員，甚至咧連佢內閣成員嗰啲一啲 front benches 啊，都一樣咧，可能會係好反對呢樣嘢。會唔會因為咁而分裂咗、搞散呢個工黨嘅團結性咧？咁呢個有可能發生㗎噃嚇。嗱咁講到呢度咧，就係今集咧同大家睇2單新聞啦，同埋睇咧報章頭條啊，一個報章頭條串燒嘅時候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種形態嘅新聞節目啦？喺下面留言分享講下你嘅睇法啦，同埋又對呢以上嘅新聞有咩意見咧，都可以留言傾下偈。多謝晒你收聽今集嘅節目，記得訂閱同分享我呢個頻道，仲要撳埋隔離個鈴鈴啦，一有新片會即刻通知你。可以考慮成為我月費會員噃嚇，每個月咧1磅都唔使，就可以優先同冇廣告睇到晒所有嘅節目。可以喺 Patreon 同 YouTube 揾到我會員計劃嘅，希望能夠多啲支持啦。多謝晒你，我哋下次再見，拜拜。